咁大家都好興奮㗎玩 Roblox，大家都知咧點樣玩呢個 Roblox 嘅過山車，咁我哋開始玩啦。咁我攞咗架車先，哎呀，俾人搶咗，霸咗 ，Oh my god！ 好，喂，自己撞人嘅架車 ，Oh my god！ 我哋開車先。哇！呢個佢行得好快喎，唔通想扮新幹線？哇！飛落海啊！哦。上啦，上，好，哇好斜喎，哇沿途望出青喎，有時成揾啲暖我喎，哇做咩啊？做咩出軌嘅無啦啦？渣 ！Oh my god！ 算啦，重新。哦，頭先哇私家車，私家車行路軌，Oh my god！ 點行啊？你當嗰個咧香港嗰個輕鐵嗰個咧，友愛定咩站？唔係友愛站，有個私家車行路軌啊！哇！我上落嚟，哇！點解次次去到呢度出軌嘅？可能我揸得唔好應該，定係啲路軌咧唔平啊，定係凹凸得平喎？哇！手人啊！手人啊喂！其實嗰個手都可以行路軌啊！我嚟嘅呢個，我叉，睇啊！哇！呢個係我塞爆咗張紙喎，定係普通嘢？哇！上落嚟，減速！哇！佢阻住條路喎，私家車阻住條街。哇！呢個好刺激喎呢度。好，我而家可以去到100速度嘅，我試下呢度100速度，呢個加速啊！哇！呢個先刺激喎！哇！100速度已經去到。哇！錘仔喎，錘仔 ！Oh my god！都好搞笑啊！我已經俾嗰個斬嘢斬咗一半啦，已經。啊，向前啊！呢度吞後我撳呢個掣，好。喂，撞啦！哦。咁呢個哇，就係咁啊咋？咁少嘅咋？好啦，我哋今集拍咗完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，記住 share 同埋撳埋下面鐘仔有978MNG 巴士文頻道，記住訂閱啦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